九成嘅有錢人咧都唔會話俾你聽嘅，點樣可以透過衣服如何運用吸引力法則去提升自己嘅財氣同埋個能量嘅。想知道嗎？點解咧有錢嘅人咧越嚟越有錢，窮人就越嚟越窮咧？因為點解咧？九成嘅人咧，有錢人咧，佢哋都唔會話俾你聽，佢哋偷偷地靜雞雞咁樣去利用衣服同埋吸引力法則結合而成，幫佢哋提升運氣同埋財運，同埋帶嚟好運嘅吓。所以你覺得啊，有錢人做乜成日都咁有好運氣嘅？做乜啲窮人越嚟越鬥尾啊？叫做越嚟越咧行衰運咧？點解咧？吓，主要原因咧就佢哋識得點樣去利用吸引力法則同埋衣服一齊結合而成，增加佢哋嘅運氣，同埋吸引佢哋財富，等佢日日都行好運啊！大家好，我係 Monica， 擁有10年嘅財富同埋吸引力同埋咧顯化嘅知識嘅顧問嚟嘅。過去咧亦都幫咗百幾個有錢嘅職場同埋創業嘅女性，幫佢哋咧財運增倍吓，令到金錢咧慢慢流向俾佢哋嘅。同埋甚至我有啲顧客咧喺21日內咧實現呢個財富顯著增長，甚至有一個同學非常厲害，喺1個月內咧收入增倍。嗱，大家講翻衣服點樣可以提升能量咧？有錢人咧都非常之清楚嘅衣服咧就除咗可以幫你打扮保暖，甚至咧好多人都唔知，只係啲有錢人嘅知道。因為點解咧？佢哋知道啲衣服咧係幫佢哋可以帶嚟有能量嘅，係非常之有磁場嘅幫助你咧吸引你哋唔同嘅磁場、唔同嘅情景底下嘅高頻率嘅衣服咧，就通常咧就係會好明亮、好光鮮、好乾淨，質感咧摸上手好舒服嘅。呢啲就係提升能量嘅衣服，吸引多啲嘅正面嘅事物埋向佢哋身邊嘅。但低頻率嗰啲衣服係咩咧？咩意思啊？其實就係啲舊衣服又污糟，帶有非常之負面嘅衣服，呢啲咧全部都幫你拉低你嘅能量嘅，阻住你，等啲財氣好運唔好埋你身嘅。所以有錢人嘅做法咧，會定期咧將個衣櫃咧去清理下，清理下唔係就咁掉咗佢或者捐俾人就算咯。佢哋會唔會咁傻咧？因為點解咧？啲衣服咧，佢哋必須一定會清理咗、洗乾淨、淨化佢，先會捐俾人或者係抌咗佢。因為點解咧？嗰啲衣服仲喺佢有身上，嗰啲衣服咧仲喺佢身上嗰啲能量有嗰啲財氣喺度。你無端端會俾咗人噶嘛？你更加唔會無端端抌咗佢噶嘛？所以必須去釋放佢哋自己從嗰啲衣服嘅能量咧釋放翻嚟，翻去自己身邊先捐俾人嘅。同埋咧就亦都令到咧都需要嗰啲衣服嘅人咧又可以保暖嘅所以咧呢樣嘢咧就有錢人係唔會同你講呢樣嘢嘅。第二樣嘢咧就講起衣服嘅顏色啦。點解可以吸引到財富咧？因為咧顏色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有錢人咧非常注重嗰個衣服嘅顏色因為點解咧？顏色咧其實咧就係吸引力法則佢吸引嘅財富嘅能量表現嘅。點解咧？金色咧就其實就代表財富同埋成功，亦都引嚟金錢同埋機會。紅色咧係代表熱情同埋行動吸引貴人同埋談好運。紫色更加去吸引個智慧同埋靈性，能吸引呢個創意同埋靈感嘅。所以有錢人咧就根據自己而想要嘅目標去選擇衣服嘅顏色例如喺會議上面同談判上面咧，佢哋特別去穿着一啲金色同埋紅色嘅，等佢啲磁場去吸引嗰啲財氣到佢身邊嘅。我舉2個例子咧，就係李居明啦，上士李居明同埋上士麥玲玲李居明咧就經常性穿着啲金色嘅衣服點解咧？金色嘛金生水金財氣嘛所以佢經常性去乜嘢活動佢都着住金色，就算唔着住件金色嘅衫，佢都帶住個金色嘅絲巾喺度嘅叫做領呔而麥玲玲咧就專係咧經常性着住紅色嘅西裝褸。佢一上鏡一見客咧，佢都會着住金色嘅。點解咧？佢曾經講過紅色咧係好旺佢嘅，所以佢無時無刻咧佢都會着住個紅色嘅西裝褸去見客嘅。所以咧你咩顏色適合你，幫你帶財氣咧？咁呢樣咧就要睇個人嘅情況唔一樣嘅，要睇你五行嘅先知道嘅。我舉個例子我有個朋友，佢個表妹朋友咧就咧佢個表妹咧小美佢係一個咧就係事業穩定嘅上班一族，雖然咧就工作好努力嘅，但係財氣咧麻麻
一直收入咧都係馬馬虎虎，冇特別嘅增長。佢就聽講咧就係衣着顏色咧就可以增強財富嘅能量喎。等佢又試下先結果佢又走去咧 shopping 去買咗啲金色嘅衫翻嚟，去改變自己嘅衣着打扮。所以咧就係每日咧就係阿小美咧就會穿着一啲衣服，必須會配搭一啲金色嘅絲巾金色嘅外套甚至係金色嘅手錶，甚至係金色嘅鞋添。尤其是喺重要嘅議會之中咧，同埋咧談判之中咧，佢都穿着特別啲金色嘅，好明顯嘅令到自己咧非常有自信同埋能力嘅感覺上咧係非常之成功嘅。結果咧唔夠3個月咧，小美嘅財運開始你明顯上增長甚至咧有一次咧佢走去見客，見個大客見個成功。結果咧就係增加自己嘅獎勵金個 bonus 同埋咧佢就開始發覺咧，着咗呢啲金色嘅衣服係零舍唔同喎，特別醒神嘅喎，同埋咧就係個投資嘅機會又多咗好多喎，好多啲客人經常性打電話俾佢喎，以前唔覺得有呢啲嘅咁咧呢種咧就係衣服嘅顏色嘅magic 所以咧呢樣嘢咧你又唔好話唔信邪，有啲人真係有咁嘅情況底下令到自己成為呢個財富嘅磁石吸引多啲嘅金錢嘅機會咁咧就係你又去試一試金色紅色同埋紫色得唔得呢樣嘢完全有效我有個客就係試咗呢個，我建議佢試咗呢個衣服轉一轉衣服嘅顏色個生意嘅收入咧來源咧遲遲不續咁樣嚟揾佢又輕輕鬆鬆以前咧就因為嗌個客簽單啦，轉咗顏色之後咧係完全唔同晒啲客咧主動咁去揾你，喂，上次傾個單我搞掂咯，可以同你簽咯，幾時得閒約個時間出嚟簽咯呢啲就係咁嘅情況底下啦跟住咧就係第3點咧就想同你講咧就係舊衣服點樣去處理嘅方式嘅，其實好簡單去睇下衣櫃有冇啲咧，定期咁去睇衣櫃有啲衫唔要啦，唔要着啦或者換咗季，或者個款式唔啱你啦，咁你咧就可以捐俾人，或者係非常舊嗰啲咧就掉佢啦。但係必須做之前呢個動作咧，一定要去洗乾淨佢，然之後咧就係甚至咧可以用啲陽光咁即係幾點10點至3點，陽光最猛烈嘅時候曬一曬，唔使曬成日嘅，你曬2-3個鐘頭就已經你啲能量已經翻去你個身邊，你擺喺度之前，你同佢講，喂衣服多謝你帶俾我咁好嘅能量我而家咧就同你洗乾淨，同埋咧要淨化，咁等你啲能量咧就翻嚟我自己身上然之後咧又或者除咗陽光之外，亦都可以用呢個鼠尾草去點着佢，煨一煨煙煨一煨煙，之後同佢哋講，衣服你啲能量快啲翻嚟我身上咯咁咧就係等下一個咧就係嗰啲你嘅主人着你呢件衫嘅主人咧就可以有自己嘅能量俾你嘅，咁我自己嗰啲咧你就翻嚟我身邊啦就咁簡單啫嘛但係咧阿小美咧因為佢太忙生意以前都有客揾佢做生意，佢太忙就忽視咗忘記咗做呢個淨化同埋清潔嘅工作就咁嗱搵個膠袋裝住佢，就俾咗佢個朋友阿小麗。阿小麗咧冇幾耐，呢啲衫幾好幾啱我心等我又試下着先，咁佢又着咯，着翻工啦。因為小美同埋小麗咧，佢哋都係同事嚟嘅，只係唔同部門啫咁佢就着咯，跟住咧就係覺得佢着得好啱身，好舒服，顏色又好配佢跟住咧就日日都着啲唔同嘅阿小美俾佢嘅衫佢就覺得好似呢啲衫小麗咧就覺得呢啲衫好似帶俾我運氣咁咧就係經常性換晒呢啲衫，然之後咧有一日咧咁啱先咧就係阿小美咧同埋小麗咧喺個咖啡室入邊啦。最近點唔好講啦，啱啱見過個客咧放我飛機唔出現跟住阿小麗就同佢講，我今日好彩見到個客即刻簽，平時咧叫我追佢9萬次都唔簽今次一叫佢就簽跟住過尋日又係有個客又係咁樣所以咧就係都幾好最近好似運氣特別好尤其是同埋咧覺得咧你殺俾嗰幾件衫我咧特別覺得舒服好似帶俾我運氣咁樣靈機一觸。然之後咧，就阿小美咧就發覺，原來咁嘅原因，咁佢晚上咧即刻打電話俾佢個朋友，俾佢親戚喂，上次你同我講你見嗰個顧問阿 Monica 佢有冇同你講話啲舊衫俾人嘅時候應該點去處理要唔要處理噶？要
做咩要處理啊？你要洗乾淨，同埋要淨化，同佢哋講啊，又要講埋呢個感恩語先得咯，同埋肯定語，叫嗰啲能量翻，從嗰啲你嘅衣服咧翻你身邊，你先好俾人噶喎。如果唔係咧，你就咧可以就借財喎，將你嗰啲財氣俾咗邊個着你啲舊嘅衣服，就俾過咗去嗰邊喎。係，喂，我唔知道喎，咁而家點樣做啊？嗱，咁小美咧就已經係知道發生咗咩事，因為點解咧？佢啲衫冇淨化冇清潔，就俾咗俾阿小麗，阿小麗就着咗，跟住咧佢啲財氣咧就從阿小美身上走咗去阿小麗嘅身上，咁佢就知道而家完全明白發生咗咩事。哇，佢已經好好彩啦，就一有機會咧係早啲發現啦，咁佢就即刻翻到屋企咧，再執乾淨個衣櫃，有啲咩唔要嘅衣服咧就淨化，就好似佢個朋友講話，阿 Monica 教佢點樣做，佢一五一十咁樣做翻出嚟。咁過咗大半個月2個月之後咧，佢個情況又好轉咗，好多啦。所以咧真係完全咧就係完全今次係一個非常之小教訓啊！必須一定要做啊！第4點咧，我就想同你哋分享下咧，就係點樣啲有錢人透過呢啲衣服咧，利用吸引力法則去行動去實踐啊！因為點解咧？第一樣嘢要視覺上着住件新衫千祈大家記住一樣嘢，你買咗件新衫之後唔好馬上着，因為點解咧？嗰件衫唔知有冇人試過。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人賣俾你嗰個人，或者係做嗰件衫嘅人，唔知佢哋能量有幾高，或者低能量，或者負面嘅情緒唔清楚，所以咧必須一定要先洗乾淨。然之後話俾件衫，我係你嘅新嘅主人你又幫我帶我運氣好令到我高能量所以咧就係要視覺上覺得呢個衣服咧係俾我感覺上好舒服，帶俾我運氣，同埋達成我個着住呢件衫嘅目的第二樣嘢咧就要講定啲肯定語，要自己同佢講，我着住呢件衫咧就充滿能量充滿自信個財富咧吸引佢哋財富同埋成功過嚟我身上。當然最後一點就要行動啦。點樣行動啊？我着咗呢件衫，我馬上去見客今日咧就即刻簽咗張新單翻嚟，找住每一個機會所以你有錢人咧唔止淨係着住件衣服咁簡單，佢哋必須咧就會學識會強化自己嘅信念同埋行動上嘅吸引唔同嘅財運、唔同嘅成功感入嚟佢自己個銀包入邊嘅。所以咧就係處理啲衣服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不過呢啲好多人都唔知道嘅，亦甚至啲有錢人更加唔會同你提及一樣嘢嘅。所以咧就係衣服咧，啲有錢人咧就覺得係會幫佢哋開運行好運嘅。因為點解咧？佢利用吸引力法則嚟作為佢哋嘅武器帶俾佢哋財氣好運氣好吸引多啲嘅貴人所以咧係必須選擇衣服嘅時候咧，唔好得意喎就買咗落嚟。第一樣嘢你問下自己呢件衣服會唔會帶俾你有高嘅頻率？第二樣個顏色咧會唔會帶俾你好嘅能量？第三樣嘢咧係唔着嘅時候必須一定要清潔處理好要淨化佢同埋咧感覺上同埋視覺上咧就話俾你聽，我唔要啦，你啲能量翻我身上其他嗰啲咧你可以咧去服侍下一個新嘅主人啦所以咧就而家咧就你又可以試下利用呢啲咁嘅方法去成為你幫助用嘅衣服去幫助你吸引你嘅財富所以咧就係視頻咧就睇到呢度為止，大家趕住去睇一睇個衣櫃有邊啲要邊啲唔要去處理一下。所以咧就係如果你今日咧就中意呢個視頻咧，必須一定要咧幫忙點讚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個朋友，大家一齊學識下點樣去吸引呢個財富同埋咧如果你想知道咧步驟點樣去清理點樣去淨化嗰啲衣服，我 Monica 嘅獨家嘅秘笈聯絡我個小助手喺樓下評論區嗰度同埋咧我今日咧亦都有準備一個小福利亦都會安排1對1嘅免費財富能量資訊，價值1000蚊噶一個星期咧就放2次機會出嚟嘅啫，我會親自教你點樣去從呢個清除呢個潛意識阻住你去發呢個財運好，同埋令到咧你個財富咧自然咧流入去你個生活所以咧就聯絡我個小助手喺樓下撳住嗰個條 link 入去，佢就會話俾你聽點樣做啦。好，下次見。